觀塘駿業街52至56號中海日升中心地下間咧就C號鋪啦，係放租嘅位置啦。咁就喺永記海南街對面嘅。呢個牌照咧就見到係過咗一段時間嘅，咁需要再重新申請翻。入邊都有晒基本嘅裝修啦。咁呢度顯示單位係有3上60M 嘅電力嘅。呢度大概都坐到20人左右。睇個廚房，呢度就係有一個煤氣嘅接駁，煤氣錶都喺度嘅。呢熱水爐啦、熱水位啦、雪櫃，呢啲應該係炸爐。因為上手租客咧，佢就係做川味嘢嘅，就係賣啲川味嘅粉麵啊、飯啊咁樣。呢啲就係鮮風抽氣嘅設施。